斷水斷糧啦！係你即使上咗車，佢都可以請你落車嘅。佢呢佢油有啲啊，以前嘅客家人咧就唔係用佢嚟打卡嘅喎。好散嗰啲嚟，佢係有翻嗰種嚼頭嘅一個薯仔味。其實大佬咧嘅意思唔係即係嗰個大佬，我哋都係做翻食包系列啦。Hello， 咁我哋咧而家嚟到馬鞍山嘅樓下 Stay 呢間 cafe 啦。咁佢呢個位置咧就比較溜楞少少嘅，佢會係喺新港城 D 座地下，呢個嘅地址會比較準確少少，跟 OpenRice 嗰個地址咧好容易揾唔到去錯地方嘅。我哋今日咧就會帶大家去嗰個大腦古道嗰度探索嘅，咁所以咧出發之前我哋食咗啲嘢先啦。我哋嗌咗呢個 Earl Grey 嘅 latte， 咁佢就話佢都係會有咖啡嘅，上面咖啡奶，咁個 Earl Grey 咧可能佢已經融入咗去入邊啦。哦，佢 balance 得好好喎，佢呢個咧咖啡咧唔會 nutty 啦，佢係有少少果味再 nutty， 即係中間嘅，跟住佢入邊咧會有淡淡嘅 Earl Grey 味，然後下面就鮮奶咁樣撞埋一齊，又有茶味，又有咖啡味，幾好啊呢個。好，我哋而家咧就嚟試佢最出名嘅白酒沙白蜆全蛋闊麵意粉。之後老闆又同我哋講返，原來佢哋最出名係聖子意粉，但係因為聖子最近質素唔係咁好，所以佢哋就轉咗沙白蜆啦。佢有啲番茄乾喺上面，佢成個意粉咧都冇咩醬汁，主要應該都係用油啊，跟住就加白酒啦，同埋嗰個番茄乾去撈勻嗰個意粉。佢咧係一個手製嘅手工意粉嘅 texture， 佢唔會太韌啦，亦都唔會話太腍。我試埋佢個沙白先，佢個沙白咧係啱啱好嘅咋，即係啱啱好一打開嗰下嗰個滑度咯。我覺得呢個幾好食。咁呢個呢係佢哋最出名嘅意粉，咁佢哋呢仲會有埋鴨肝意粉啊，仲有一個叫馬鮫魚意粉啊，我覺得佢啲意粉都幾特別嘅。咁不過佢個位置呢都比較少啦，佢呢間鋪頭呢都比較細，咁你哋可以打電話嚟呢，留咗個位，跟住先過嚟會好啲。如果唔係呢，就真係要等位啦。好，咁我呢而家就試下杯 flat white 啦。佢有少少 fruity 味啊，同埋佢幾濃郁嘅。我覺得佢嗰個奶咧同嗰個咖啡嘅融合度都幾高。如果對比起呢兩個嘅話咧，因為我本身中意飲熱嘅咖啡啦，我都係會中意我嘅 flat white 多過你杯 Earl Grey 嘅。但係杯 Earl Grey 咧嗰個層次係多嘅。咁呢個 All Day Breakfast 咧，咁佢就製作需時20分鐘嘅。咁佢會有麵包啦、番茄啦、Parma ham 啦、沙律菜啦，仲有蘑菇啦。咁令我最期待呢係千層薯仔啊！佢呢係一層一層咁樣做啦，中間會有芝士。咁佢就係批咗薯仔一片一片，跟住入邊加芝士，再攞去焗嘅一個千層薯仔批。另外呢一個呢就係雞蛋啊！咁佢就用嗰啲脆絲咧包住隻雞蛋咯，好靚啊！成個 presentation 一啲都唔鹹㗎，但係咧佢面頭咧佢應該燒咗層芝士啦，所以咧佢好香。中間嗰啲薯仔咧佢係唔係好腍好散嗰啲嚟，佢係有翻嗰種嚼頭嘅一個薯仔味。佢又唔係去到硬，佢又唔係好腍，佢係啱啱軟硬適中啊！有食落去有嗰種 texture 有咬口嘅感覺，我覺得幾中意喎。佢完全唔鹹，呢個係 to my surprise 啊！呢個跟住我試呢個 broken egg， 佢叫 broken egg。佢出邊咧嗰個皮咧，好似係嗰啲炸雲吞，但係又未去到咁薄，有少少嚼口，有少少鹹香咁嘅味。
自家製嘅 honey mascarpone， 再加佢個麵包。佢話個麵包咧係好腍㗎，即係唔會硬角角啦，跟住再配埋佢上面嗰個 mascarpone 咧，哇！成件事好香喎，同埋好 creamy， 我覺得好味啊呢個。你隻眼做咩事啊？我哋頭先出 cheat 啊，搭咗的士，因為咧本身我哋應該喺馬鞍山嘅新港城中心行上嚟，就上到嚟呢個位置就係馬鞍山村，但係咧因為我哋今日係遲咗開始拍攝嘅，而家已經係下晝2點2個字啦，咁咧所以我哋計個時間，如果我哋喺新港城行上嚟咧，要大概2個鐘啦。行翻落去又要2個鐘，即係大概4至5個鐘。咁咧，其實除咗可以行上嚟之外咧，就有個 NR84村巴。咁其實佢就係貨大家咧喺新港城或者馬鞍山個地鐵站嗰度上嚟呢一個馬鞍山村嘅。咁但係因為佢接近半個鐘一班啦，同埋你上咗車咧都唔一定你上到車㗎。就係咧有機會嗰啲馬鞍山村民咧，如果佢要上咧，佢係有優先權嘅。咩意思咧？就係你即使上咗車，佢都可以請你落車嘅。咁所以咧，以防萬一，我哋就搭咗的士上嚟啦。咁上面咧就有個古道叫做大老古道。咁話說咧，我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咧，就想揾下嘢食啦，就發現咗呢個地方叫做大老。咁咧，我發現咧，原來大老古道咧係比較少人知嘅，除咗一啲經常性行山嘅人士。咁入邊咧，亦都有啲好值得我哋去探索嘅嘢，所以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咧。咁本身咧，我哋食完嗰個樓下 cafe 之外咧，我哋仲想帶大家睇呢個鞍山探索館啦，因為佢入邊咧會有個石礦 cafe 嘅。咁但係佢係逢星期5、6日先開門。咁我哋今日拍攝咧係咁啱係星期4，所以今日就冇開門。如果你哋星期5、6日嚟到呢一度嘅話咧，就可以喺大概落翻去少少嘅位置啦，咁就會有呢個鞍山探索館，就係講關於呢個馬鞍山同埋個 cafe 嘅。馬鞍山自1906年已經有開採鐵礦嘅記錄㗎啦。喺50、60年代有好多礦工喺度做嘢，大概3000人左右。所以鞍山探索館除咗有 cafe 之外，仲有唔同嘅導賞，俾公眾人士去認識下馬鞍山嘅工業遺產。佢哋亦都有唔同嘅導賞，帶你認識唔同嘅歷史建築。而我哋當日用航拍都拍咗呢個聖約瑟天主教堂。呢一個聖約瑟堂已經荒廢咗㗎啦。我哋睇返啲資料，原來入邊除咗有教堂之外，仲有修女同神父宿舍以及診所。資料顯示，以前嘅鐵礦工人生活極之艱苦，神父會定期喺度派麵條、奶粉同舊衫，係當年礦工嘅超級生命補給站。而家就已經得返個學路。呢一條咧絕對唔係初級行山徑嚟嘅，啲人話咧係一個中級嘅行山徑嚟嘅。但係暫時咧，我哋行咗26分鐘，即係半個鐘都冇。咁就一直咧都係行樓梯上嚟嘅，咁就暫時都冇咩大斜落斜上斜。頭先咧就行咗35分鐘，就嚟到第一個 checkpoint 嘅休息位啦，就係一個涼亭。咁但係我哋今日咧都係行呢一個麥理浩徑嘅第4段，但係咧我哋就行呢一個位置去落斜嘅。陣間我哋就會經過呢個昂坪營地啦，亦都去翻呢一個第4段嘅基維爾營。原來咧，我哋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喺2017年咧，自己山徑自己修嘅義工攜手合作之下造成嘅手作步道啊！之前咧係根本行唔到噶，而家咧石級造級改造咗咧，所以就可以變到行到同埋好靚啦。咁但係點解佢叫大老古道呢？其實大老咧嘅意思唔係即係嗰個大佬，其實係代表山丘咁解。佢係一個單姓嘅客家族村嚟嘅。咁佢哋嗰陣時咧係廣東南下，特登揀呢一個三面環山同埋極隱蔽嘅山丘去定居嘅。咁曾氏嘅家族咧就係喺呢度咧以防海盜入侵啊。咁所以咧佢哋嗰陣時嘅客家話咧，個山丘咧就係代表大老啊，即係我哋而家譯嘅大佬啊，
即係呢個字，係就係大路。其實老實講，呢條路真係幾靚㗎，無論打卡定係行山，都相對好平坦，好易行。經過咗呢一段路之後，我哋就會上到半山山脊，就係馬鞍山最靚嘅地標，亦都係大名鼎鼎嘅昂坪大草原。呢度唔單止可以 camping， 仲有牛牛睇，有啲人仲喺度玩滑翔傘、放航拍，風景極之開揚㗎。之後我哋就去咗茅坪，因為我哋要睇茅坪藤王啊。呢個呢就係藤王啦。咁咧佢咧係一個好似樹幹咁樣扭啊扭啊扭啊咁樣扮出嚟嘅。咁我哋呢度咧就啲人就當係打卡位啦。但係以前嘅客家人咧就唔係用佢嚟打卡㗎喎。其實入邊咧係有一個叫做科藤紙，就用佢哋入邊嗰啲種子咧加水啦，跟住就變咗皂素，就可以洗頭髮有泡喎。去完茅坪之後，就去揾個石磨啦，但係當然冇咁順利啦。咁咧，我哋呢條路咧，睇翻地圖應該係行落去小瀝源嘅。咁有幾個方法可以落山啦，一個就係原路翻去，跟住之後就喺大水坑落，或者原路翻去落翻馬鞍山村。咁咧地圖就話咧轉左就已經係石磨啦。咁我哋轉左咧就係、所以我就補翻2個石磨喺呢度俾大家睇下。咁我哋就照行落山啦，因為而家咧已經係5:09，咁我哋再唔落山就會太遲，所以我哋今日揾唔到個石磨。哦，講下感想啦。我終於覺得有個地方係難行過蒲台島啊！蒲台島一啲都唔辛苦。就嚟斷水斷糧啦！婆婆頭先話最攰嘅唔係攰，係肚餓。我哋行咗3個半鐘頭，總共7 km。我哋都係揾唔到嗰個石磨嘅，但係而家咧已經落咗山啦。我覺得咧，我哋都係做翻食飯系列啦。拜拜。咩叫做好肚餓呢？你睇下佢而家個樣，完全係3魂唔見7魄，係咁夾，係咁夾，係咁夾。呢個醉雞係單嗌嘅，大家睇到個樣都知咩事啦。食落去個味道淡而無味，唔好話酒啦，根本就好似白切雞啊，係雪凍咗嘅白切雞啊！但係我見到佢生煎包好油喎，好似好油。好多汁啊！個生煎包咧就好多汁嘅，大家見到。咁但係咧，我覺得個皮咧就厚咗少少啊，個頂嗰個位。佢唔係厚咗少少，佢都幾厚啊！我個呢一般咯，即係佢個皮厚咗少少。佢呢個油咗啲啊！係啊，我咪頭先話油咗啲咯。佢個碗底都係油嚟噶嘛。跟住我哋跟餐有一個雞絲粉皮，本身佢應該係涼浸浸嘅，而家佢好似中咗暑咁，味道係 OK 嘅。麻醬、花生醬比較結身，但係粉皮因為偏軟嘅關係，我覺得一般。重頭戲嚟到佢呢個招牌排骨擔擔麵，佢個豬扒個皮係腍嘅，然後入邊肉呢基本上都比較少，出邊嘅外皮比較厚，食落去個味道唔好，唔新鮮，而且啲肉好似乸得太勁。個拉麵質地就正正常常，味道就比較腥，可能佢加咗櫻花蝦嘅關係，而且佢都冇乜花生味。但係因為我哋太肚餓啦，我哋都盡量食晒，盡量唔好嘥嘢。咁我哋今日拍嘅嘢咧，好似咁黑仔咁。我想講個雜雜麵都唔好食。我覺得呢個晚餐簡直係
大家可以忘記佢。係啊。我覺得個豆漿同埋個醉雞係唯一可以食得落嘅嘢啦。但係咧，如果喺我哋咁肚餓嘅情況、極度飢餓嘅情況之下，都覺得唔好食，咁真係唔好食。係啊，其實咧，點解我哋會去拍呢個呢？咁頭先都有講啦，因為我咧喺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就見到大佬呢個字，跟住我就想去睇下。咁啲人就話咧，呢個地方咧係好靚嘅。咁但係果然啦，我哋入咗去之後咧，我都覺得係幾靚嘅喎。我都覺得幾靚嘅，只不過係真係實在太過辛苦咯。係啊，呢個係辛苦嘅路程嚟嘅。就一路駁到過去蠔涌，即係西貢嗰邊。咁所以以前咧就話嗰啲客家人咧，其實就會由馬鞍山呢個位置啦，跟住一直行到過去西貢，咁就係行呢一條路嘅客家人咁樣行過去。但其實我真係唔夠膽想像咧，以前啲人咧點樣可以咁高體力嘅活動。咁嗰兩個石磨其實係咩嚟嘅咧？就係嗰個糖廠啊，即係佢哋以前咧就擺咗啲甘蔗喺嗰度，跟住之後用啲牛咧去不斷咁樣磨啊，因為嗰度好多牛噶嘛，我哋見到就不停咁樣磨，咁就磨咗啲糖出嚟嘅。佢哋係賣糖為生嘅，係啦，咁所以佢哋嗰陣時就用呢兩個石磨咧，就去磨呢個糖咯。咁但係我哋今日最後咧係去唔到石磨啦，亦都去唔到祠堂影俾大家睇，所以我哋就補翻啲相，咁就有啲遺憾。我覺得呢個有啲可惜嘅，但係即係證明咗其實香港有好多靚嘅地方去啦，但係實質上呢，都真係有啲畏忌難揾嘅。即係如果唔係少啲體力嘅話呢，今日都真係喺山上面已經暴斃咗㗎啦。係啊，同埋我哋中間又遇到一大群嘅馬騮啦，影唔到啦，跟住我哋又約咗野豬啦咁樣，所以我覺得呢條路係比較辛苦嘅。但係如果你哋行晒成條嘅話，即係由西貢行去馬鞍山或者由馬鞍山行去西貢咧，都係一條比較辛苦嘅路徑。咁所以係啦，大家自己量力而為咧。係啦。食貪大佬記住帶路出街啦。你都中意我哋今次嘅影片啦，記得 follow 同 subscribe， 仲有 like， 仲有俾 comment 我哋支持我哋。好，多謝大家。拜拜。好，拜拜。一個單性嘅客瓜係即係唔係落雨，即係如果係冚下你嘅。我呢個位見到條濕晒，你應該笑唔出㗎啦。其實而家佢笑都係黐咗線。你揾到個出口未啊？大腦嘅構造真係好複雜。